嚇旁邊啲芝士搣出嚟，哇幾靚仔！你見到呢個肉係哇非常之咁多蒜咁，我哋都見到。仲有佢啲筋咧，見到哇喺軟腍到咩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Nick 啊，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咗廣州必食一條街西華路啊！咁說西華路其實有好多人都有介紹過呢一條路嘅，包括 Nick 自己啦。咁喺以前嘅號嗰度咧，其實亦都有介紹過一啲好食嘅店鋪俾到大家嘅。咁佢作為咧喺廣州咧，基本上而家嚟到必食嘅美食街小食一條路咧，咁其實係有非常之多人過嚟呢邊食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又知唔知道其實佢都有好多隱藏款嘅美食係好多人冇介紹到嘅咧？咁 Nick 咧就喺西華路住咗成20-30年啦，咁嘅工作室亦都喺西華路呢邊。咁所以平時咧喺早餐或者係中午飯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就會嚟呢度解決嘅。咁 Nick 咧其實係一套自己嘅餐單嘅，冇錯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就會由彩虹橋 A 出口呢度出嚟，然之後一路鏟到落去西華路頭，而且將 Nick 覺得好食嘅一啲店以及佢嘅隱藏嘅菜單介紹俾你，我哋馬上出發。大家點個大拇哥同埋關注之後，我哋即刻發車。咁行路咧，大概行2-3分鐘，你就可以去到排隊王麗林啊！我有個性價比超高嘅私藏餐單推薦俾你。係啦，咁我哋見到咧，佢呢一個撈粉啊，佢除咗話你見到佢餐單上面嗰個之外咧，佢其實仲會有一個隱藏嘅菜單。佢其實每一日嗰啲新鮮嘅料咧，佢都會寫喺個黑板仔嗰度嘅。咁你睇嗰個新鮮嘅料，如果有啱你嘅話，你就可以點雙拼或者 N 拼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咁我而家就要咗一個平時經常食嘅一個叫做豬腦拼牛筋嘅。咁我覺得佢呢邊個豬腦係處理得好乾淨，仲有佢啲筋咧，見到我話喺軟腍到咩咁。好啦，我哋先試一試佢呢啲粉先。因為佢個腩汁好濃稠啊，佢啲牛筋啊，各方面都好啊，所以一個主題就係話你食落口係非常之黏嘴嘅，你食到好多嘅膠質嘅味道。而且我好中意嘅其實就係佢呢個豬腦啊，因為豬腦嘅話又滑啦又腍啦，佢唔會有任何嘅腥味嘅。佢又就係好香嗰種，好腍，一入口基本上你聞一聞佢就會散咗㗎啦。呢個豬腦正。呢個豬腦咧，可能從外表上咧唔一定係所有人都能夠接受，咁但係如果你真係中意食嘅話，我覺得呢一個食材係非常之咁好食。咁但係諗起之所以網紅嘅話咧，就好多人會嚟呢度點一啲海鮮嗰啲M 平嗰啲撈河粉咁食，佢嗰啲嘅味道都 OK 嘅。咁但係你話如果好似我哋呢啲平時嘅街坊嚟食嘅話咧，就唔會點解咁貴。其實你都唔需要話係一定話點個海鮮咁樣嘅，呢一個嘅性價比係好高嘅。咁基本上就係呢度27係講呢個就可以食到好飽啦。咁你話一個海鮮嘅話，拼一拼都食嚿幾水咁。又軟又滑，哇！再嚟見到啲牛筋，又係炆到腍到入嘴即化。如果你中意食辣嘅話咧，佢呢度呢種得蒜嗰種辣椒醬啊，都好正㗎。落少少落去，去提升咗佢嘅香味啦。但係就我建議落咁多啦，因為佢都係幾辣，佢真係好香呢辣椒醬。呢個撈河佢啲汁掛上去啲河粉喺度咧，哇！呢個味道至崩啊！咁俾個 tips 俾大家，如果去麗林食嘢又唔想同人逼嘅話咧，工作日咧最好11點半之前過到嚟。咁如果你只有週末得閒嘅話咧，咁建議9點左右呢個早餐時段過嚟就比較好啦。麗林出嚟之後，我哋繼續向前戳下，幾步路就會戳到一間好噏得，但係烤三文治非常好食嘅吉林多。不要急，你不要說，等我說啦。我的特色是香烤的，只有脆的，脆要現吃，不能打包，要現整現做的。要一個吞拿魚，一個吞拿魚，好，8個半。呢次收款唔該。嚟即食，唔該。3分鐘啊，呢個冇攤凍啊，細佬。唔該。搞2啖先啦。
係啦，我哋每次嚟食呢個三文治咧，老細一定會提醒一句話，就係即食3分鐘以內最正。呢個係冇辦法打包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呢一種三文治嘅話咧，啱啱烤出嚟嘅味道係最正嘅。咁其實我哋平時咧中午嚟呢度時候，即使食完中午飯啦，你都有時候會整翻我呢個三文治，真係超脆嘅。聽下，其實佢啲包好簡單嘅，2片多士，中間就夾住一啲三文魚同埋呢個蛋，但係咧佢食起身嘅口感係非常之香。我哋咬落去咧，好似咬薯片咁脆，唰唰聲。呢個外皮嘅脆咧，加埋佢入邊三文魚嗰種軟糯嘅口感咧，其實係好正。咁有 tips 咧就係話10點鐘之前咧係冇呢種香烤嘅嚟供應嘅，佢就只有普通嘅三文治。咁呢種香烤咧係呢間店嘅一種最大嘅特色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你10點鐘之後再過嚟呢一邊買。尤其是食到中間嗰度，嗰啲餡料豐富啊！一啖落去啲餡料就咁樣咇出嚟，呢個好正。咁佢西華路都開咗好多年嘅啦。咁佢能夠一直咁屹立喺度，而且有咁多客人嚟呢度食嘅話，咁你可想而知其實佢呢個出品係幾有特色啦，係咪？上車繼續熬啊！下一間店呢，就要往康王北嗰邊行幾步入去啦。我哋去試間新派甜品店。咁佢間店咧，其實呢個蓮子嘅大滿貫同埋呢個風律嘅大滿貫咧，都係好出名嘅。咁所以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點一個好似我咁一個蓮子大滿貫，然之後再加一份呢個栗子，咁其實佢就係可以2種都試齊啦。咁啊見到其實佢入邊嘅料係好豐富嘅，咁有蓮子啦、栗子啦、桃膠啊、紅豆等等。咁啊試一試佢呢個蓮子先嚇。入嘴即化，然之後佢蓮子係好甜嘅嗰種，即係就係好清新嗰種感覺咯。栗子亦都係好粉，有個口感咧，會比蓮子更加紮實少少。而且栗子係多咗一種佢本身栗子嗰種香甜嘅味道。咁所以我建議其實你就咁樣點，其實加3蚊雞，我覺得咁樣食嘅話，性價比係會更加高啲添。佢就係好清爽嗰種感覺咯，因為佢係冰冰涼涼嘅。佢呢個係有2種底可以選嘅。我今次要嘅係一個鮮奶底。如果你中意食奶茶嘅話，其實都可以點佢嘅奶茶底。而且比較中意一點咧，就係話佢呢個甜品唔會話做到好甜嗰種，更加多嘅甜味係嚟自於佢食材嘅本身咯。咁啊，西華路上邊咧，其實糖水鋪都幾多下，但係你話真係做得比較有特色嘅話咧，我覺得呢間係其中一間咯。除咗話清甜之外咧，我覺得呢碗嘢嘅仲有一個特色就係話佢係好滑嘅，因為無論桃膠又好啦，我哋食到嘅呢啲涼粉都好啦，其實佢啜咗入口之後係一種好滑溜嗰種感覺，幾得意嘅。翻到正路啦，咁呢一段仔嘅鋪呢，我哋今日就先唔食佢住。咁呢一忽嘅宵夜店呢，同埋川菜館都比較集中嘅喎。下次有機會呢，我再分享俾大家。一路行到去金花街口嘅斜對面，有間幾唔錯嘅烤包店，但係呢，佢就唔喺路面嘅。咁見呢間自家糖水之後呢，喺旁邊呢條巷仔嗰度向前行，轉右就係大吉烤包啦。我個面差唔多大嘅，咁啊你睇下佢都幾肥嘅，咁可想而知，食入邊啲餡料應該都幾豐富啊。咁之前亦都介紹過佢甜版嘅啦，咁我哋今日就係食呢個佢呢個叫做鹹版嘅，叫做芝士厚烤啊，幾多隻？啲啖就咬芝士啊，有蛋喺入邊，同埋芝士，但係買好多蝦，我哋就嚟試一試。旁邊啲芝士搣出嚟，哇，幾靚仔！呢個烤啊真係超級厚啊！入邊一坨都係，真係呢啲咧，我覺得一定係要買翻嚟之後
即刻食嘅，我唔建議你拎好遠或者拎走，因為啲熱熱地嘅口感咧，佢加埋佢呢個芝士嘅嗰種有少少拉絲嗰種口感咧，先係最正。嗰個蝦咧，口感係有啦，但係又鮮甜度就差咗啲啲。不過咧，佢加埋個芝士落去，同埋佢個蛋落去食咧，我覺得整體佢係有幾個層次喺度，所以都係瑕不掩瑜嘅，都 OK 嘅。咁其實佢呢一間咧，仲有個叫做牛油果嘅呢個鰻魚，都係幾唔錯下嘅。無論食甜嘅嗰啲雪糕嘅呢啲飛碟咧，或者係鹹嘅呢個，我覺得都係唔錯嘅選擇。咁你早餐如果你早過嚟呢邊嘅話，其實佢又真係冇乜人嘅，你就可以整個包先咁樣，再一路咁行西華路都幾好嘅。出嚟之後呢，我哋稍微再戳兩下，去到南海中學嘅斜對面，就係西華路上最老派嘅川菜館紅城川菜啦。一般嚟西華路咧，其實好多人都會忽略咗呢一間咁嘅川菜店嘅。咁但係其實呢間店啊真係開咗好鬼耐㗎啦。咁我細個嘅時候亦都喺度食過。咁我哋而家嚟係中午嘅時分啦。咁你話見到其實好多都係一啲廣州嘅老人家喺度食嘅。咁雖然佢係川菜，咁點解佢會喺呢個老城區能夠即係開咗咁多年？咁其實係有原因嘅。咁其實你話廣東人完全唔食辣咧，咁其實又未必嘅。咁而且其實有好多啲街坊啊，其實都中意食辣。咁包括你自己啦，有時咧想轉下口味咧，食啲辣其實都幾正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試下佢呢個蒜泥白肉先。因為你見到呢個肉係哇非常之咁多蒜嘅，咁我哋都見到。咁我哋先烹炒整嚿蒜，哇！呢啲蒜已經鋪到滿晒，真係非常之咁滿足，好正。我喺邊個凍飯喺度啊？一下子落去係啲蒜味係先衝上嚟，咁然之後你先會食到佢有辣辣地嘅呢個味道，跟住就係豬肉嗰種香味。呢個蒜同埋辣椒啊，真係哇非常之咁好送飯。即係佢啲蒜就有啲辣辣地嘅口感，佢同埋辣椒嗰種辣味咧溝埋一齊，佢嘅刺激其實係相配嘅。但係佢個辣味其實唔會話太辣，我覺得一般人其實都可以接受得到。咁我哋試下啲乾鍋包菜，因為炸到非常之腍嘅。呢個係基本上我去食川菜係一定會點嘅一個餸嚟嘅。幾多菜咧吸咗油之後咧，非常之咁香，而且佢入辣味又唔會話好重嗰種喎。我覺得佢其實係有根據呢個廣州人嘅口味去調整過嘅。我啱啱聽到隔離台呢個叔叔阿姨點菜嘅時候咧，佢哋都專門話講咗話，佢一個酸菜魚微辣嘅。呢個其實係廣州人可能食川菜嘅時候係一定要講到嘅一個話。而且川菜雖然話你話佢油多啦，但係呢間嘅油咧，我覺得係還 OK 嘅。即係食起身佢嘅油都係好香嗰種味道，唔會有啲奇怪嘅一啲味。佢尤其是啲包菜啲吸咗油都好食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視頻嚟到呢度，基本上就要結束啦。咁話說咧，而家西華路咧都有好多啲新嘅鋪頭湧現出嚟，咁所以咧，你每隔一段時間嚟呢邊嘅話咧，其實就可能發現咧，完全就係另一回事嚟嘅。咁如果你嚟到度唔知食乜好，咁又想揾本地人推介嘅話，你不妨跟住拎呢個餐單嚟去一路咁樣食落去。咁其實咧，我介紹嗰啲鋪咧，可能唔係所有都係好常規嘅一啲博主喺度食嘅一啲鋪，但係佢嘅出品都係非常之有保證嘅。好啦，咁我呢度係靚靚，如果你都中意我嘅視頻，記得點讚同埋關注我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